想食靚雞，梗係食稻香蘆薈木瓜雞啦。咁靚嘅清遠雞，肯定要搭配我哋嘅大水魚啦。你係咪當我水魚喎？會啊，人均20-30蚊咁豐富，抵過食快餐咧。唔係鬥呢啲村真係運鬥，靚雞靚鴿魚食，呢一煲只有本地人先知道嘅含金量。雞肉現點現湯，倒上餐台10分鐘左右啫。一隻大水魚放落湯入邊，個啖湯啊真係鮮甜程度真係超乎我想象。加上烏子無糖滋補湯底，一啖一啖都係奶香味，而且咬落去仲滿滿嘅膠原蛋白，雞肉肉質緊實，食起身超有雞味。啊，呢啖水魚雞真係正！呢個冬天啊，飲翻啖真係成身都暖粒粒。好多人揾緊靚雞食，我揾到啦，就喺稻香蘆薈木瓜雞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